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第13屆雲中建築獎學金嘅得獎人李嘉蓉。咁呢個就係我3、4月嘅生活報告。咁時間過得好快，我仲有2個月就要返香港啦。咁俾我哋睇下3、4月我又有啲咩新嘅活動、新嘅體驗啦。咁首先喺3月頭，我 host mom 嘅 niece and nephew 就帶咗我去 Illinois， 即係Indiana 最大嘅一個城市去玩啦。咁我哋就去咗好多唔同嘅藝術館同埋公園去散步，同埋接觸一啲好大自然嘅環境。我哋仲去咗一啲唔同嘅溫室啦，咁入邊都有好多好靚嘅花，好多唔同嘅植物。咁我哋嗰日仲睇到好靚嘅日落添。咁我哋夜晚就去咗一間非洲餐廳食飯啦。咁我都係第一次體驗到用手食嘢，都覺得好有趣。呢個就係我喺學校 sewing club 整嘅一個 quilt。咁我就縫咗自己嘅名、學校名同埋日期上去啦。咁呢個對我嚟講就係一個好有意義嘅紀念品。我哋呢個月仲經歷過一次龍捲風嘅預警啦。咁嗰陣就係成棟樓停晒電，屋企要點蠟燭，之後我哋仲要匿去個 basement 度。咁都係對我嚟講都係一個非常之刺激嘅體驗。呢個就係喺4月中嗰陣 Spring Break， 就係又係我 host mom 嘅 niece and nephew 就帶咗我去 Chicago 嘅3日2夜嘅一個旅行啦。咁我哋去咗水族館，睇咗好多好靚嘅唔同嘅魚，同埋企鵝，仲有水母等等嘅海洋生物。咁我哋仲 take 咗一個boat tour， 就係介紹芝加哥嘅一啲建築物嘅。咁我都認識咗好多嘢啦，知道咗好多建築嘅歷史。咁我哋仲去咗360 Chicago， 就係想去睇風景。雖然一上到去係全部都係霧，睇唔到嘢，但係到夜晚嗰陣，嗰啲霧係慢慢散咗之後，我哋都係睇到好靚嘅夜景。咁我哋第2日就去玩咗 mini golf， 仲去咗芝加哥一個好出名嘅藝術館，睇咗好多好靚嘅畫同埋藝術品。咁我哋夜晚仲去睇咗好多唔同嘅燈飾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搭咗一架嗰啲即係嗰啲單車，咁佢就會車住你就周圍去睇嗰啲燈，佢仲會播埋音樂俾你添。咁我哋夜晚仲去聽咗 jazz concert。咁呢個就係我哋最尾一日去嗰個 sky deck 一個觀景台睇風景啦。咁嗰日天氣就好晴朗，就睇得好清楚啲風景。咁我都影咗好多好靚嘅相。咁我哋最後就係坐咗 water taxi 去 Chinatown。咁我哋就喺嗰度都睇咗好多唔同嘅嘢啦。咁我哋仲去咗一個 tea ceremony， 即係類似介紹中國嘅茶道咁嘅嘢。咁我都對飲茶呢方面有咗都學到啲新嘅知識。咁我哋喺呢個 trip 入邊都食咗好多好好食嘅嘢啦，例如喺 Chinatown 就食咗好多餃子，之後喺其他餐廳都係有食好多唔同嘅嘢，咁都令我覺得非常之開心，非常之滿足。咁我最後4月都同我 host mom 嘅 family 一齊慶祝咗復活節啦。咁我哋都會喺嗰個後花園入邊揾嗰啲復活蛋，都係第一次體驗到呢啲嘢。By the way， 呢個蛋糕係我都有幫手去裝飾。咁呢個就係我3、4月嘅生活報告。我希望喺剩低嗰2個月，我可以玩多啲唔同嘅新嘅嘢，之後唔好俾自己留低一個遺憾。多謝大家。